户外音乐会总是有一种特别的吸引力。这日乐队 Color 出席一个夏日音乐祭，虽然天气时晴时雨，但都没有影响他们在户外高歌的好心情，一连唱出十首歌，非常过瘾啊。主音 Sammy 還除了上衫，露出結實肌肉，令在場歌迷情緒更加高漲。不過他本人就非常謙虛了，不得的，依家 body 真係我嫌棄的，我嫌棄自己 body 嘅，但係即係努力啲咯，努力啲咁啊。其實唔關事嘅，純粹真係因為太熱，咁就同埋濕咗呢件衫唔靚啊。即透透地又透唔曬咁樣，就不如除咗佢啦。我哋其實演唱會我哋平時都有個傳統嘅，我哋每次都一齊除嘅，去到演唱會嘅時候。唔知點解有啲咁嘅傳統嘅真係，要同埋掟埋啲衫落去。點解有啲咁嘅？點解有啲咁嘅興趣我哋？真係唔係好明。其實喺前一日，林奕匡同黃然都有參與同一個音樂祭，佢哋兩個經常合唱，照計好有默契。點知呢日演出似乎有少少失準，唱完第一首歌仲鬼鬼祟祟咬耳仔，原來係因為有蝦碌啊！那個蝦碌就是原來我哋調轉咗麥，跟住點解好似我把聲好遠嘅，跟住佢把聲又好近啦，係。跟住我哋搞唔清楚究竟邊個麥打邊個麥。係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其實因為始終 live 咧係有少少呢啲嘢嘅。嚟紧将会举行歌唱嘅 Kev 就诚邀师兄到时去睇 show， 不过阿 Phil 就投诉话收唔到飞，搞到 Kev 拍晒心口话一定会安排座位啊。